俾啲掌聲同我一齊，多謝佢哋好啊 ！Thank you， 多謝大家好嗎？今日真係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可以同3位阿姐嚟到雲頂，同大家一齊做呢一個慶中秋嘅演唱會。咁其實咧，我都係掹車邊嘅就做阿姐，都係因為呢幾年咧返咗香港拍咗劇，咁咧唔知點解喎，以前咧個個都叫我大公仔大公仔嘅。如果你哋識得我耐，都知道我呢個花名大公仔，知唔知啊？知係嘛？好似唔係好多人知喎，都知係嘛？如果知咧，我就知道你咩年紀㗎啦，同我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大公仔呢個名幾好啊，成日俾人叫公仔，即係唔會老啊嘛，幾好。但係唔知點解呢幾年咧，翻咗嚟拍劇咧，啲年輕嘅嗰啲藝員咧，因為尊重我，無端端就叫咗我做谷姐谷姐。咁啊無啦啦咧就升咗上神台，就做咗阿姐啦。所以我今次呢一個4大阿姐我都有份嚟啦，因為我掹車邊做咗阿姐啦嘛咁。其實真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哋幾位咧個個都好忙，咁能夠有呢個機會可以一齊呢個檔期嚟呢度唱歌咧，真係好難得，所以我真係好珍惜呢個機會。頭先為大家唱出嘅咧呢首就係劇集《公主嫁兔》嘅主題曲，叫做《萬千寵愛》啦。大家有冇睇呢個劇啊？有啊。咁其實講起劇集咧，我真係又愛又恨。首先講下恨先啦，恨就係、拍劇咧真係成日搞到咧冇覺好瞓，冇啖好食，成日都捱更抵夜好慘。但係愛嘅咧就係、每一次拍完咗出咗街，哇！受歡迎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喺香港嗰啲收視咧，哇一路升啊，節節上升。咁跟住咧喺街上邊茶餘飯後飲茶啦，喺街市買餸啦、食飯啦，隔離左右喺度講緊戲經，喺度講緊大劇同細劇點樣鬥啊！哎呀，佢哋又點樣爭身家成啊咁。咁講起嗰個劇情咧，就真係好開心嘅。而且咧無端端咧，我拍咗劇咧又多咗好多個花名喎。到而家都係喺街有時，啲朋友見到我都會叫我細契啊、傻姨啊、阮思珍啊咁樣。咁所以咧真係拍劇咧真係令到我又愛又恨。不過除咗頭先我話嗰啲劇集之外咧，其實除咗劇，仲有劇裏面嘅主題曲咧，其實都好重要。咁多年嚟咧，我除咗由70年開始，我唱咗好多電視劇嘅主題曲。咁今日咧，我想將一啲以前好耐都冇唱喺70年代一路將嗰啲電視劇嘅歌一路帶俾大家，希望同大家懷舊一番。首先送俾大家嘅呢首咧，喺76年喺香港一套非常之受歡迎嘅劇集。亦都係我第一首唱嘅長篇電視劇嘅主題曲，喺度送俾大家，叫做《狂潮》，希望你哋會中意。